大家好，我係 Winnie。個個媽咪10月懷胎都希望 BB 可以健健康康咁出世，健康快樂咁成長。喺2019年，香港就有53,000個 BB 出世，當中咧就有10% 係早產 BB。咁而早產嬰兒咧喺健康方面咧都會有唔同嘅問題嘅。咁今日咧，我哋好開心邀請到阿 Marine 咧上嚟同我哋做一個分享嘉賓。佢係一位媽咪，亦都係有一位早產嘅女嘅。咁佢會同我哋分享一下早產嬰兒喺成長路上所遇到嘅困難同埋挑戰，而且佢係用咗乜嘢方法去幫佢個女呢？不如我哋一齊嚟睇下。Hello Marina，今日好多謝你喎，你帶埋盈盈上嚟接受我哋個訪問喎。因為阿 Marina， 我知道你咧，你初期即係托住阿盈盈嗰陣時咧，係發生咗啲事喎。係啊，係咩情況啊？你嗰陣時？係啊，咁其實咧佢就係27週出世啦，即係唔夠7個月，咁佢就出世啦。咁當時咧其實喺出世嘅時候都好危險嘅，要即刻要去 ICU 度插喉啦。咁後尾咧，咁就再確診佢咧，就有一個叫做巨結腸症，係呢個先天嘅巨結腸症啦。咁呢個症咧就係會令到佢啲腸咧，大腸、小腸同所有嘅腸咧都冇神經細胞，即係都唔啲腸完全唔識喐嘅，係啦。咁係啦，咁所以咧佢都喺 ICU 住咗成年嘅時間，然後再轉翻去普通病房。醫生當時咧都同我哋講，叫我哋打定即係有心理準備啦。佢應該都唔會過1歲咁樣嘅。最後我哋就去咗瑪麗醫院啦。咁瑪麗醫院咁我哋就遇到一班真係好好嘅醫生，同埋佢哋有個團隊啦，咁就幫佢啦。咁其實而家佢已經12歲，咁我哋都覺得好感恩咯。咁但係佢而家咧都要吊，夜晚咧佢都要吊10個鐘頭營養液嘅。即係而家都要吊。係啦，而家都要嘅。佢隻眼咧都有問題嘅。咁佢就左眼咧係完全零嘅視力㗎啦。即係佢淨係睇到光啦左眼。咁佢右眼咧就可以睇到大約20至30% 度嘅。咁但係佢已經叫做好好彩。咁有啲好似佢嘅 case 咧，其實可能佢24小時佢都要吊住個營養液，係啦，或者佢就即係可能佢晏晝嘅活動啊，咁佢就返唔到學啊咁樣，因為好少俾佢落床。咁就佢應該要，譬如BB 佢應該要爬行嘅步驟咧，其實佢 skip 咗，佢冇嘅，係啦。咁佢哋以前咧就成日都會綁住啲手腳啦，尤其是喺 ICU 嘅時候，因為佢驚佢會掹嗰啲喉啊，係啦。咁所以佢嘅活動能力比較差，同埋咧佢大小肌都係好差嘅，係啦。咁其實佢之前咧，佢連跳起咧佢都唔得㗎。係啦，都做唔到呢啲動作咯。咁而家我見佢最近係可以喐得好好嘅喎。OK 啊。咩原因會令到佢可以咁樣樣啊？其實我哋上年咧，我哋就接觸過咗部針灸儀啦。咁同埋咧就我買咗個床墊俾佢瞓。咁其實我覺得佢做咗其實2-3個月，我哋已經覺得都有啲效果，係啦。咁同埋咧佢啲腳嘅肌肉啊咁樣咧，就係明顯係好咗好多嘅。我覺得我而家隻腳好靈活咧，仲有我而家咧上落樓梯就好咗。以前咧佢連跳起都唔得嘅，咁佢以前成日同我講好想學跳舞，咁但係因為佢都跟唔到啊，因為係啦，所以我哋就冇俾佢學啦。咁其實呢3個月咧，我覺得佢又好咗啦，咁我就真係俾佢開始學跳舞，咁佢自己好開心。係啊，真係，係咪啊？因為可以自己想做到自己嘅夢想啦，可以自己嘅目標可以達到喎。係啊，因為以前其實人哋講咩話好咧，我哋都同佢試啊，譬如針灸啊，話做物理治療啊，咁樣樣都我哋都去試啦。咁但係就效果唔係話真係咁快咯，同埋都唔係話咁好咯。咁但係啱真係上年啱一個疫情啦，咁我哋又出唔到街，咁我哋就又好好彩有個朋友係介紹我哋用你哋嘅產品啦，咁我哋就試咗之後咧，覺得係真係，同埋佢可以喺屋企咧因為少咗出街，同埋嗰陣時係唔使返學啊，咁佢就多咗用。咁佢而家直情係日日咧，佢都係自己要求話要用嘅，係啦，就叫話開機啊，用針灸。咁我都想同即係有啲
譬如係特別需要嘅小朋友嘅家長講啦，其實你哋都唔好放棄咯。其實有時真係因為當時去西醫都講，可能佢腦亦都有受損過，又或者佢都可能佢活動能力好差，或者一世都要坐輪椅啊，咁佢都係啦。咁但係其實都唔係啊，我覺得係家長我哋家長總之唔放棄咧，其實就小朋友就有。